見阿 Ken 啦，咁我好緊張其實係，咁係啦，咁我介紹下自己先啦，我就係嚟自舊苗區嘅 Oasis 嘅，咁咧，咁我就翻咗教會11年，2010年到而家，咁係啦，但係中間就有試過即係翻工冇翻教會啦，同埋有一年去咗澳洲，所以都唔係真係連續咁樣翻嘅。咁係啦，咁首先我以前讀中學嗰陣時啦，就好曳嘅。咁我就響將軍澳讀書，咁我間中學就好出名嘅將軍澳。咁出名在好曳，咁就每一個月啦都有一架警車或者十字車咁就去到我哋學校嘅。咁係啦，average 一個月啦咁樣，咁喺呢個環境長大，我相信真係好人都隨時變，所以係啦。咁其實咁係啦，我就好曳嘅。咁我嗰陣時就所有曳嘢都差唔多做勻晒嘅。咁不論你話食煙啊、飲酒啊、打交啊、對錯啊、溝女啊，都試過晒。咁咧，所以就係啦，好曳嘅。咁真係同埋以前就好暴躁啦脾氣。咁唔知點解咧，即係好似你成日睇電視咁樣，就見到話望多兩望就咩咁樣啦，即係好似唔俾人望得咁樣，一俾人望就好似殺咗你全家咁啊，就要係啊，咁就係啦。咁嗰陣時成日打交嘅。咁我記得有一次就一年暑假啦，咁我係咁睇下波啦，咁就係啊，唔知係做咩事啦。咁我走埋勸教嘅，我都好少勸教係，咁我就走埋勸教，但係唔知點解就係啊，就開咗波啦。咁我就嗰陣時都幾大鑊嘅，咁我就俾人打到豬頭咁樣啦，或者豬頭咁樣。咁但係唔知點解唔使住院喎，係啊，咁就感恩係啦。咁直到我讀完 Form 5啦，咁就唔想出嚟做嘢住，咁就繼續想讀書啦，咁就去揾學校啊，咁就係啦。咁我記得咧，我讀diploma 係讀 diploma 先嘅，咁就係啦，咁就要見佢哋嘅所謂校長啦。咁其實都唔知咩嚟嘅。咁就我阿媽一齊去嘅。咁唔知點解有有父母喺度。咁不嬲都幾好嘅，一路見人咁樣。但係直至我媽喺我身邊隔離唔知咁樣喊咗出嚟，佢就原來都一直好擔心我。唔知我第時大個會變咗點樣嘅人，亦都我自己都好震驚嘅，因為都即係好少見到我媽媽就係即係喺我面前喊咁，但係即係嗰一次我真係覺得好醜，好醜，因為我一直原來要令到屋企人係咁擔心自己嘅。咁係啦，咁我好想去改變啦。咁就係從嗰陣時開始我就係啦，減少咗啦，減少咗以前嘅嘢啦，減少咗係。咁就直到遇到牧師啦，咁就係啦，佢係一個教宗教嘅一個 Sir 啦，佢哋學校。咁一開始對呢科其實完全冇興趣啦，瞓覺啦、打機啦咁樣。咁但係又想合格喎，咁唯有去巴結下呢個阿 Sir 啦。我相信即係讀 BC 都90%冇90%嘅7-8成啦，係啦。咁係啦，咁我其中一個，咁就去巴結下佢啦。咁就同佢一齊返教會啦，咁就一返就返到今時今日啦。咁
其實初初都冇諗過真係會信耶穌啊或者點樣嘅，但係好多謝牧師啦帶咗我翻嚟，咁沿途一路以嚟都真係將我由以前好多唔好嘅嘢，真係將佢慢慢去改變。係啦，咁以前我就好脾氣暴躁啦，咁而家就冇咁脾氣暴躁啦。咁以前亦都好串啊，好自大，好驕傲，但係真係感謝主，真係將我呢啲嘢都差唔多咯，就係都用咗少少係咯，係啦。咁所以好多謝神嘅，咁即係神亦都賜咗好多小組朋友啊，同埋真係平安同埋喜樂真係好唔同，因為以前真唔好驚嘅，以前讀書嗰陣時，咁你唔知隨時喺街度你見到啲人啊，唔知點就即係好驚，就已經要打交啊，又或者點樣，所以就真係冇平安嘅，以前係完全冇，即係同埋以前可能覺得嗰啲嘅生活好開心啊，但係其實完全你過後係真係嗰種嘅空虛、嗰種寂寞、嗰種凍咧，我真係好難可以理解。但係今日啦，我覺得今日我返教會嘅呢種開心係同以前係完全唔同。呢種係一種好實在，唔係過後之後就係留返嘅空虛、寂寞、凍咯，而係真係一種即係你可能會去唔識點形容，即係可能你會去忘記啊，又或者可以抹得甩嘅嘢。咁最後啦，係啦，好快。咁就我就搞段經文想送俾大家嘅。咁就係約伯記嘅1章有1節，佢話：我赤身出於母胎，也必赤身歸回。賞賜的是耶和華，收取的也是耶和華。耶和華的名是應當稱頌的。咁我覺得而家我身上所有嘢啊，都唔係必然嘅。咁神可以賞賜俾你，亦都可以隨時收翻。但係我哋即使佢收翻嗰一日，都冇埋怨。希望大家一直可以喺佢嘅裏面一直堅持。咁係啦，多謝。